好，而家講埋第4章音程。其實音程喺1至4級嘅時候，其實所有嘢講晒啦，減少順大增。第5本即係第5級嘅時候呢，佢就講埋所謂嘅複音程 compound intervals。好，咩叫 compound intervals 呢？其實就係講緊超越8級嘅音程。其實佢嘅做法呢，同8度以內嘅音程呢，其實係一模一樣，只不過佢係超越咗8度啫。其實即係譬如佢呢個 C 去 E 咁樣，咁呢個其實都係 C 去 E 啊嘛。但係佢度嘅話呢，呢個 C 去 E 呢，我哋就為之做3呢個 C 去 E 呢，我哋就3度嚟嘅。但係呢個 C 去 E 呢個高啲嘅 E 嚟噶嘛，咁我哋其實就係7加3，咁呢個就係10度。OK，但係你要問佢個本質其實係咪一樣呢？佢大家都係大3度嘅本質，呢個係大3度。呢個因為超越咗一個8度嘛，咁你可以有2種寫法嘅，一種呢大10度，即係啱啱講嘅其實佢10度啦。咁或者你可以喺前面加個複大3度都得。咁個複字其實就係同你講緊話，喂，呢個唔係真係3度，佢係超越咗一個8度嘅3度嚟嘅，但係佢嘅本質即係佢嘅 nature 其實係一樣嘅。OK，咁所以做嘅時候呢，同音程呢係一模一樣嘅，只不過當佢超越咗一個8度嘅時候，你就要將佢變咗做複音程 compound interval。OK，就係咁咋。其實咁嘅做法其實係一模一樣，一模一樣。OK，呢度又講翻，其實就係溫故而知新啦。C 要 D， C 要 E， C 要 F C G C A C B C C， 係一個乜嘢嘅音程啊？C 大調嘅話呢，如果跟足大調嘅行法，大2、大3、順4、順5、大6、大7、順8，咁其實佢有一個冇寫嘅 C 去 C 係咩呢？係純同度啊吓，同度咧係純同度，即係同8度嘅玩法一樣嘅純同度嘅。OK， 好，呢度咧就演變咗複音程啦，咁就變咗大9度或者複大2度。其實即係嗰個9啊點樣得嚟呢？如果你真係唔想數啦，你直接揾佢 C 去 D， 咁你就直接計到係 CD 噶啦嘛，咁我計到2度噶啦嘛。咁你唔想數啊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咁樣唔想數上去，即係唔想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咁樣數啦，你直接諗 C 去D， 呢個係2度，咁但係超越咗個8度嘛，7加2， 7加2， 7加2等於9， 7加3等於10， 7加4等於11，如此類推。7加5等於12， 7加6等於13， 7加7等於14， 7加8就等於15啦，就係咁樣做，全部都係咁做。你話幾時係減幾時係少9度，幾時減9度，幾時增9度啊？其實同即係之前1至4級嘅做法係一模一樣噶。C 去 D 又係嗰條問題啦。C 大調嘅 D 有冇 shuffle 啊？冇，咁佢就係大啦。咁不過而家佢超越咗一個8度，所以我哋叫佢做大9度啊吓。呢度有啲 exercise 逐個繼續同你哋做啦。Exercise 20 Write a note above each of the following notes to produce the interval named。喺下列各個音符嘅上面睇題目啊，寫上一個音符去構成指定嘅音程。啊。好，呢度小9度第一條啦。首先9度啦，咁如果你真係你有2種方法數嘅，條條道路通羅馬。C D E F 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
9，哦喺個 D 音度，我哋畫翻個喺上面畫下，有個 D 音。咁樣個 D 音佢而家要小9度啊嘛。C 大調嘅 D 本身有冇 sharp flat 啊？冇，咁呢個係大嚟嘅。咁但係而家係要小，咁啊跌一格變咗 D flat，咁啊補翻個 flat 俾佢就搞掂噶啦。做完。好，低音譜號減7度，咁又係啦。D 音開始唔好理 sharp flat 住，7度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。好，咁啊，我哋呢，嗱呢個就 tricky 啲嘅，呢度係 D sharp 嘛，上面係 C 啊嘛，但係我哋冇 D sharp major 噶，冇 D sharp major 噶，我哋諗 D major， 諗咗 D major 先 ，C 去 D 大調嘅 C 有冇 sharp flat 啊？有，本身有個 C sharp 嘅 ，OK， 咁呢個呢係，呢個呢係大7度嚟嘅。藍色呢個係大7度嚟嘅，咁但係而家要減喎，點算呢？跌一格先，去 C 還原，呢個呢係少，但係少都未得嘅喎，少再跌多個先去減噶嘛。C flat，OK？但係問題嚟啦，而家要 D sharp， 而家要 D sharp，D sharp。即係話呢 C， 咦？我寫錯嘢，搞笑，寫咗個 D 咁搞笑嘅。OK，anyway，C flat， 但係而家要 D sharp 喎，D 去 C flat 係減7度，減7度，有啲核突啊！知，唉不得了。好，寫個靚少少嘅先，點點點。好，今次應該睇清楚啦。支筆搞細事。D 去 D sharp 升高咗一個半音，所以喺 D C flat 嘅基礎上升翻一個半音，走咗去 D 還 C 還原。再講多次啊！我拆咗佢再嚟多次啊。D 去 C 係一個7度 ，D 去 C 係一個7度。好，咁但係一開始呢，我哋係冇 D sharp major 噶，咁我哋所以 D 去 C 係7度啦，咁所以呢，我哋諗呢係要諗 D 音先嘅，D 音先嘅。咁 D 去 C 呢， D 去 C sharp 係一個大7度，大7度。D 大調嘅 C 有 sharp 噶嘛，所以 D 去 C sharp 係大7度。咁但係而家要減，我哋逐個跌落去啦。咁首先 C sharp 跌一格，去咗 C 還原呢，呢個呢就係小7度。咁再跌多格呢，走咗去 C flat 呢，先係減7度。咁但係而家唔係 D 開始，咁係 D sharp 開始個底音。咁所以呢，喺 C flat 嘅基礎上呢，咁樣睇啦，寫得比較多喺後呢度，下邊再寫翻個表俾你睇下。D 去 C flat 係減7度，咁但係而家個音呢係 D sharp， 咁所以呢個 D C flat 呢，因應地都要升高一個半音 ，C 還原就係咁啦。OK， 好，大10度會見到大啊、純啊最開心啊，其實直接做major 啊嘛 ，major 最容易諗啦，大10度 C A F D 下邊嗰個 D 音，10度係咩啊？10減7等於3度啦，即係 D 去 F 啦。或者你話喂，我要數清楚咁樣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咁樣都得，冇所謂。我梗係兩條都得嘅，我諗得比較快就 shoot 一聲就做咗咧。OK，D 大調嘅 F 有冇 sharp flat 啊？
有啊，做完啦。好，下一條純11度，11度即係咩啊？11減7等於4。Simple mathematics。好，咁啊 G 去乜嘢音係4度啊？G 去 C，G A B C 去 C。咁但係因為佢係一個11度，即係一個複音程啊，複音程。咁所以佢係咪呢個 C 啊？唔係，佢再上面嘅 C。OK， 再上面嘅 C。好，跟住呢 G flat major 去 C。G flat major 嘅 C 有冇 sharp flat 啊？G flat major 6個 flat 啊嘛，有嘅。個腳碌晒先，好補翻個 flat 俾佢就最遠啦。好，下一個咁啊，減8度又好鬼容易做啊，純8度、減8度、增8度都容易做。下邊嘅係 A 啊嘛，上面補翻個 A 俾佢，跟住佢係減嗱，本身 A flat 去 A flat， 即係佢本身自己嗰個音咧就係純嚟嘅，OK， 純嚟嘅。咁但係佢要減咧，佢跌一格就走咗去減噶啦，所以 A 還原。報翻個還原俾佢啊，最好，或者你唔寫都得嘅，不過最好寫翻個啦，即係 clarify 翻啦。好，跟住下邊啦，大13度11癲咗13減7等於幾多啊？6度啊，係。好，咁啊 D 去乜嘢音係6度啊？D、E、F、G、A、B。咁啊呢個 B 啊，錯。係上面嘅 B 啊，因為佢係一個複音程。咁 D 大調嘅 B 有冇 sharp flat 啊？冇。咁我做完啦。好，下一個真6度，下邊係一個 G 音。咁啊 G 音去6度係咩音啊？G A B C D E 啊嘛，G A B C D E 咁啊 E 音咯。咁但係佢真6度，G 去 E，G major 嘅 E 本身有冇 sharp flat 啊？冇，補翻個 sharp 俾佢就搞掂晒。好，呢個係 F 音，純12度。咁啊12度12減7等於咩啊？等於5度。F 去咩音係5度啊？F G A B C， 咁係咪呢個 C 啊？錯，係上面嘅 C。咁我數一數啦 ，C E G B C， 數多一次先啦。C D E F G A B C， 好，係啦，就係呢個啦。好，跟住呢，佢純啊嘛 ，F 大調嘅 C 有冇 sharp flat 啊？冇，咁啊做完噶啦，完。好，下一個8度，呢個係 F 音，呢個上面都係補翻個 F 音俾佢。咁但係真，F 去 F 本身係純啦，唔寫出嚟啦。算啦，寫出嚟啦。F 去 F 本身係純嚟噶嘛，咁佢要高一個咪真咯。F sharp 啊，哈，做完。純15度，15減7等於咩啊？3減5等於8，咁即係話 C 去 C 啊，咁但係咪呢個 C 啊？錯，係上面嗰個 C，咁啊 C 去 C 其實就係純噶啦嘛，咁啊做完噶啦，好，跟住再下一條，大6度，複大6度，講錯，複大6度，咁啊 A 去咩音係6度先 ？A G， 知咗先 ，A B C D E F 去 F， 但係咪呢個 F 啊？錯，因為佢係複拍子，複度嚟嘅，複大6度。C 去 F，A flat major 本身個 F 有冇 sharp flat 啊？A flat major 4個 flat，B E A D，OK，咁係冇嘅，咁啊做完噶啦。好，下一個真複真5度 ，C 去咩音係5度啊？好快諗完啦 ，G 音咁，但係因為複啊，咁所以係上面嗰個 G 啊，呢個 G 音係錯嘅。C 大調個 G 音冇 sharp flat 啊，梗係冇啦。C 大調乜嘢都冇噶嘛，咁喺呢個係純度嘅基礎上呢，升高一個半音呢，就走咗去 G sharp， 做完噶啦。好，跟住哇，佢俾埋啲 sharp flat 你真係開心啊！6
個 shop，OK，好，啱啱下邊係 B 音啦，咁二度一定係走去 C 嘅，咁我哋覆大二度上面嗰個 C 啊，上面嗰個 C 啊，好 B 大調嘅 C 有冇 sharp flat 啊？有 B 大調5個 sharp 噶嘛 ，F C G D A，F C G D A。爆咗個 C 嘅，咁啊補翻個 sharp 俾佢，但係因為而家佢已經有個 sharp 俾你啦，咁所以你就乜嘢都唔好填，你反而加咗個 sharp 係錯噶吓，反而呢一種情況加咗個 sharp 係錯噶吓。不過而家新制即係 online 嗰隻就即係冇咁考究啦，咁你哋而家直接寫上去就得，即係冇咁多氹俾你踩啊。好，跟住一個小九度，9減7等於2喎。咁其實係咪呢度咧 ？No， 呢個係咩音？呢個 F 音嚟嘅，底音係 E flat， 記得前面有 short flat 啊，前面有 short flat 啊嚇。都反面係 E 去 F， 咁啊補翻上面個 F 俾佢。好，跟住 E flat 去 F，E flat 大調嘅 F 有冇 short flat 啊 ？E flat 有3個 flat。B flat、E flat、A flat 係冇 F 嘅，咁所以 E flat 去 F 係一個大二度，但係而家佢要少，所以由個 F 跌咗一個半音，就係佢啦，就係 F flat 啦，補翻個 flat 俾人啊，佢本身冇 flat 噶。好，跟住再下一個咯，大13度，咁13等於咩啊？13減7等於6，C 音嚟嘅，單音譜號 C 去 A 係6度，咁但係佢上面嗰個 A 啊吓，唔該，上面嗰個 A 啊，或者你真係逐個數啦，你真係好唔肯定嘅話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，咁啊最好數2次，因為驚第一次數錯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。OK， 好，跟住 C 大調嘅 A 有冇 short flat 啊？我唔寫啦，因為 C 大調乜都冇，咁而家要大，咁就呢個 C flat 嘅，對唔住啊。OK， 好，跟住 C flat major 嘅 A 有冇 short flat 啊？呢個係 A flat 嚟噶吓，呢個係 A flat 嚟噶吓，有，因為 C flat major 6個 flat 啊嘛，咁做完噶啦。OK， 咁啊呢個寫出全名大幾度，咁啊要我嗌學生咧兩種都寫晒嘅，即係譬如大10度同埋覆大3度都要寫嘅。OK， 兩種雖然都係一樣啦，咁樣。OK， 我寫簡寫啦，唔寫咁多字啦。咁呢個咧 C 去 F sharp， 咁啊超越咗一個8度嘅，哇咁搞笑嘅。好，超越咗一個8度嘅 C 去 F， 首先係4度先，4我唔寫個度啫，一個人嘅幅嚟噶啦。好，跟住 C 大調嘅 F 有冇 short flat 啊？冇，本身應該係 F 嚟嘅，呢個係純4度嚟噶嘛。好，跟住升開咗個半音，所以係復增4度，亦都等於4加7等於幾多啊？11咯，亦都等於增11度咯。OK。打字先，打字算數。好，跟住呢個，哎呀，好，呢個下邊係 B double flat， 上面係一個 F。咁我哋又係嘅，冇 B double flat major 噶嘛，冇啲 boy double flat major 噶嘛。咁所以我哋點做呢？我哋諗 B flat。B flat 大調嘅 F 有冇 short flat 啊？ B flat 大調只有 B flat 同埋 E flat 嘅，咁所以咧呢度其實就係順嚟噶啦。咁但係而家咧係個底音咧係再跌多咗嘅話，佢係變咩啊？增咯 ，OK， 增5度啊。好，跟住下一個 E 去 D，E 去 D 係7度。咁你見到呢種題目嘅時候，其實好開心噶，抵消佢就做就得噶啦，唔使諗 E flat 噶，直接諗 E 就得噶啦。E 大調嘅 D 有冇 short flat 啊？ E 大調4個 short 嘛 ，F C G D 有 short 嘅。OK， 咁但係而家係 D 跌咗一個半音，呢個係大，咁呢個咪少咯。呢個係 D sharp， 呢個係 A， 我哋冇 D sharp major 噶嘛。
係啊，冇 D sharp major 噶嘛，咁我哋用 D 嚟諗咗先，咁 D 去 A，D 大調嘅 A 有冇 sharp flat 啊？又係嗰條問題嘅，每一條都係嗰個問題嚟噶，係冇嘅。咁但係而家呢，縮細咗，咁所以佢係咪係減5度咯？OK， 下邊呢個係 A， 上面係 G sharp， 咁複音程嚟嘅 A 去 G，A 去 G 本身係7度。幅大7度，咁 A 大調嘅 G 有冇 sharp flat 啊？有 F、C、G 啊嘛，咁咪大7度咯，或者叫大7加7 14，大14度啦。OK， 好，跟住呢個下邊係 B， 上面係 F， 又係超越咗一個8度嘅，咁都係補翻個幅俾人先。幅B 去 F 5度，或者7加5等於12度。B 大調嘅 F 有冇 sharp flat 啊 ？B 大調5個 sharp，F、C、G、D、A 有，應該寫後邊。我錯啦，好 B 去 F sharp 先係應該一個順噶嘛，咁但係而家呢，佢係 F 還原嚟噶吓 ，F 還原嚟噶吓，呢個係順嘅話，呢個咪係減咯。OK， 好，跟住下邊係 G sharp， 上面係 G， 呢個好污糟啊，其實，因為佢本身應該係 G 去 G 噶嘛，G 係比 G sharp 高定低啊？低，呢度係順，呢個係順，呢度係少咗，即係減8度啦。呢字有啲核突嘅時間。好，跟住 D 去 B flat， 咁啊 D 呢又係嘅。大過一個8度嘅，咁所以又係補翻個幅俾人先啊。幅唔知咩幾多度啦 ？D 去 B 幾多度啊？6度，7加6等於13。但係性質係乜嘢啊 ？D 大調嘅 B 有冇 sharp flat 啊 ？D 大調嘅 B 有冇 sharp flat 啊？有，邊個冇？B 白鍵嗰個啊，呢個係大。好，跟住但係而家少咗，咁咪少咯，少13度。好，跟住低音譜號下邊係 F， 上邊係 B flat， 係一個4度嚟嘅，幅4度。或者一個11度啦，7加1等於13。7加4等於13，11 7加4等於11，係啦，啱啊。就快癲啊！跟住 F 大調個 B 有冇 sharp flat 啊？有 F 大調只有個 B flat 嘅啫嘛，咁所以佢咪順咯，4 5順，1 4 5 8係順啊吓，順4度或者順